歡迎嚟到今日嘅解釋。今日我哋要講一個神格入邊最常俾大家誤解嘅特質：神嘅良善同埋嚴厲。呢兩種睇落完全相反嘅觀念，點解會缺一不可呢？我哋等陣會發現，其實只要睇明一個字，可以完全翻轉我哋認知。準備好未呢？我哋直接切入重點呢段經文入邊嘅和字，或者係與字，真係太關鍵啦！講真，如果你刪走呢個字，你即刻失去聖經入邊真正啟示嗰位神。我哋平時成日都好中意聽神嘅恩慈，或者有人淨係驚佢嘅嚴厲，我哋都會偏心揀自己中意嗰邊。但係保羅喺呢度強調嘅係恩慈同嚴厲呢兩個特質喺同一位神身上咧，係100%同時存在，而且絕對分唔開。快啲睇下今日嘅解釋路線圖。第一點，我哋會睇下呢個改變一切嘅和字。第二，拆解聖誕老人神學嘅迷思。第三同第四，重新定義咩先叫真正嘅良善同嚴厲。第五，睇下兩者點樣完美結合。最後第六點呢，一切對你同我有咩雙重呼召？呢個絕對係一趟顛覆認知嘅旅程。我哋出發啦！第一部分，改變一切嘅和字，被遺忘嘅連接詞。我哋先嚟傾下啦。點解呢樣嘢會令人覺得咁拉扯？講真，對我哋現代人嘅腦嚟講，要同時同樣咁接受神嘅良善同埋嚴厲，真係超難。我哋嘅腦咧就係會想揀邊站，想將神變成一個我哋比較易消化嘅版本。但係問題嚟啦，當我哋一路將焦點放喺神嘅良善上，然後將佢嘅嚴厲掃落去地氈底嘅時候，我哋嘅信仰就會變得超脆弱。即係話扭曲咗嘅神觀，一定會生出扭曲咗嘅信仰。你諗下，當真實生活入邊嘅打擊同苦難排山倒海咁湧埋嚟嘅時候，一個淨係識做好人，但係冇能力行公義嘅神，根本幫唔到你啊！到最後呢種不堪一擊嘅信仰係會成個垮晒。跟住我哋進入第二部分，聖誕老人神學嘅迷思，拆解我哋嘅偏見。神學家巴哈一針見血咁指出，點解現代基督徒一聽到神嘅嚴厲就全身唔自在？其實係有跡可循嘅喎。巴克點出咗我哋常犯嘅4個毛病。第一，我哋超中意跟住感覺走，覺得情感上過到關先會信，而唔係睇聖經到底點講。第二，我哋仲會將神同流行文化混埋一齊，想捏造一個比較討喜嘅神。第三個更加慘，我哋成日都唔當罪係一回事，覺得嗰啲只係人性上嘅小缺點，冇認清其實嗰係對神嚴重嘅道德叛逆。最後，我哋潛意識入邊早就刻意將神嘅良善同嚴厲分開咗，覺得佢哋水火不容啊。咁樣搞落嚟嘅結果就係我哋發明咗呢種聖誕老人神學。喺呢種觀念之下，神變成咗一個成日喺天上派禮物，永遠都唔會嬲，只會無限包容嘅白鬍鬚老爺爺，永遠只得禮物冇後果。但係老實講，咁樣嘅神喺現實世界入邊一啲用都冇。如果一位神對世界上嘅邪惡連嬲都唔會，亦都冇辦法審判，咁佢點可能解決呢個充滿不公不義世界嘅問題呢？為咗糾正呢種有啲走樣嘅觀念，我哋而家去到第3部分，何謂真正嘅良善？重新定義神聖嘅愛。我哋一定要翻聖經，將啲俾文化帶歪咗嘅諗法洗一洗，睇下咩先至係真愛。聖經入邊講嘅良善，唔係淨係話人好或者脾氣好咁簡單。良善係神慷慨嘅性情，為咗令人心成聖而賜予，遠遠超過佢哋應得嘅。呢種慷慨深不見底。我哋人類送嘢多數都仲係有少少等價交換，即係我對你好，因為你都對我好。但係神俾嘅唯一動機，純粹就係想我哋好，完全冇任何自私嘅目的。而且呢份心碎嘅慷慨，其實體現喺2個層次上。第一層係自然嘅良善，好似我哋每日食嘅每一餐，夜晚可以瞓得安穩，仲有朝早嘅陽光，呢啲我哋早就覺得理所當然嘅嘢。但係更震撼嘅係第2層拯救嘅良善，呢個係神特別賜俾嗰啲本來背叛咗佢，
早就應該受罰嘅人嘅恩典。佢唔單止饒恕咗呢班叛逆者，仲主動將佢哋當成自己人親生仔女咁錫，呢個真係太不可思議啦！所以加略山嗰個十字架絕對係衡量神良善嘅最高標準。十字架唔只係一張話俾你知神肯原諒你嘅免死金牌，佢更加血淋淋咁展現咗呢份良善背後神付出咗幾咁令人心碎嘅巨大代價。神親自擔起咗罪嘅後果，呢樣毫無保留咁證明佢嘅良善遠遠超過我哋任何人配得嘅，呢個先至係真正嘅愛，絕唔係嗰種廉價嘅摸摸頭咁簡單。既然我哋已經係將良善嘅標準提高，咁而家我哋就要面對第四部分啦。咩叫真正嘅嚴厲？即係公義嘅莊嚴現實。呢個真相聽落可能有啲刺耳，但係絕對好重要。喺聖經原文入邊，嚴厲呢個字嘅字面意思其實係切斷，呢個係一個非常莊嚴嘅現實。當神嘅良善被明確徹底地拒絕到最後一刻嘅時候，神會果斷咁帶有審判性咁將佢嘅良善收翻，即係話針對啲死都唔肯接受呢份良善嘅人，神作出咗最後嘅裁決。呢度有個超重要嘅觀念，要釐清嚴厲絕對唔係殘忍，嚴厲亦都唔係失去理智、報復性咁亂、發脾氣咁嚴厲。到底係乜？嚴厲其實係確認咗嗰啲選擇唔要神嘅人嘅決定。神唔會將嚴厲硬塞俾無辜嘅人，佢只係無比公義，但又帶住悲痛咁講：好啦，咁我就成全你呢個，確實係你揀咗之後嘅結果，冇錯。神真係非常非常唔容易發怒，佢嘅忍耐力真係非一般。但係問題係，如果你將佢長久忍耐嘅恩慈當成係嚴厲永遠都唔會降臨嘅保證書，咁真係大錯特錯。呢個就好似望住沙漏入邊嘅沙一直流，卻以為啲沙永遠都流唔完一樣。神嘅耐心係為咗俾你機會翻轉頭，但唔代表佢嘅忍耐係冇底線嘅。跟住嚟到第五部分，兩者嘅完美結合，同一個屬性嘅兩面，你可能會問：呢兩個反差咁大嘅概念，究竟點樣可能喺神身上共存？而且神仲唔會精神分裂。我哋嚟做個假設，如果將呢兩樣拆開嚟睇會點？如果淨係得良善呢，完全冇嚴厲，咁你得到嘅就係一種軟弱無能嘅溺愛，眼白白睇住所愛嘅人爛落去，走向毀滅。但係反過嚟，如果淨係得嚴厲，冇咗良善，哇，咁就會變成一種令人絕望嘅暴政啦。剩翻嘅只會係恐懼，根本冇福音存在嘅空間。所以你睇良善同嚴厲喺神裏面絕對唔係喺度打交，相反，佢哋其實係神同一個完美道德性情嘅兩面。恩典只係喺你深刻意識到自己其實配得嚴厲嘅前提下，先至係真正嘅恩典。正正因為有咗前面講嗰個和字十字架上嗰種不可思議嘅憐憫，先至真係有咗分量同埋意義。如果冇嚴厲做背景，咁恩典就根本稱唔上係恩典啦。好啊，今日嘅解釋嚟到尾聲啦。第六部分對你同我嘅雙重呼召，我哋究竟應該點樣回應？老實講，呢個唔單止係腦入邊嘅知識，又或者淨係神學理論啫。呢樣嘢關乎你同我嘅生命，係攸關生死嘅切身現實。所以咧，我哋每個人都要作出回應啦。如果你仲未信神，呢個係一個非常嚴肅嘅警告，千祈唔好將神當兒戲，趁而家仲喺佢忍耐嘅日子時，快啲翻去佢身邊啦。而如果你已經係信徒嘅話，咁反而係一份好大嘅安慰。聽好啦，你而家經歷緊嘅試煉同困難，絕對唔係神對你嘅惡意嘅，嗰係天父出於良善喺度管教你、塑造你，絕對唔係對你發怒。因為神真正嘅憤怒，早就已經喺十字架上完全承擔咗你生命入邊每一個祝福、每一口呼吸，甚至每一個平安醒嚟嘅朝早，其實都係神喺熱切咁呼喚你、追求你。所以喺結束之前呢，我想留低一個值得你好好諗下嘅問題：佢嘅恩慈係咪已經引領你悔改，翻到佢面前未呢？希望呢個問題啦，可以喺你心入邊停留耐啲。多謝你參與，我哋下次解釋見啦。